咩香港小弟唔會着到羽絨，我兩件羽絨應該點洗？係咪攞出去乾洗？我驚佢洗完會變咗一嚿嚿喎。係冇嘅應該冇，因為就收埋佢咯。我而家除咗放咗喺側邊啲凳度咯。羽絨一般都係濕啲水掃下就算數，有啲地方自助攞圍裙咁好，其實差唔多噶啦喎，呢個嘢已經熟噶啦喎。係咁表演搶火啊佢，係我自己嚟到搶火。哇！好似好正啊，燒到隻嚿雞。哇！羽絨一定要乾洗啦 ，OK。雞係要燒耐啲。咩5成熟食完要睇急症？冇，不是。依家隔點啊？呢度隔離就係寶血醫院啊！真係。本身冇醃嘅佢呢啲肉，都係靠落醬去乜嘢？去食。一條落去到尾就明愛，隔離就寶血，黐線。係咁縫喎佢。喂，有冇聽牙刀唱呢個《櫻桃小丸子》主題曲？勁好笑啊！即係本身佢把聲好 wild 㗎嘛，牙刀，但係就喺度唱《櫻桃小丸子》。明愛係咪要上山去過睇急症？咩戒廢水就係唔想肥，然後食啲可以滴油嘅燒肉先。有 lift 搭唔得啦！熟未嘅呢個？應該熟啦，不過看多陣。係啊！唔係快過時間。唔識燒啊嘛。定係應該唔會 send 佢嗰啲。跟住我俾樓下。可以睇埋，幾好。係喎，係有飯。唔係佢豬同雞係得一款㗎嘛，佢冇分咩部唔部位嘅，咩豬咪有五花腩同埋豬頸肉咯。唔會，唔搞咁多嘢。哇！呢度應該食得嘅其實。喺度看下先，咩有雞豬 set 都算係咁。
小心中間粉紅色，應該唔會啩，啱啱好。啱啱好。塊豬勁肥。你好啊，一長沙灣。好鬼要收咗，係啊，好鬼要收咗。